你哋想睇乜嘢？我哋盡量去創造一啲新嘅元素，或者一個新嘅演繹，同觀眾去分享。呢個係我自己一直嘅初心想做嘅嘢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難得我哋喺呢個紅地氈上面喺維港景色前面，不如佢哋一致嘅造型嗰個戴晒太陽眼鏡嚟，我哋梗係要影一張好有意思嘅合照留念下啦。有意思啊！有型，講多謝係。哦，今日真係唔使講 sorry， 應該係不停聽到多謝。我覺得要代觀眾多謝呢個團隊，多謝佢哋。因為呢套戲無論角色設計啊、劇本啊，所有嘅內容都係好有層次，好多意想不到嘅地方。冇錯，多謝咁多多位謝帶嚟咁好嘅作品，多謝。多謝。可以繼續 enjoy 我哋今日嘅 party， 多謝，祝你哋咧今晚會攞到好嘅成績 ，thank you。除咗候選人參與嘅所有人都要多謝，頒獎嘉賓都必須要多謝啦。冇錯，呢一組嘅頒獎嘉賓都要多謝你哋。係歡迎我哋嘅頒獎嘉賓吳彥祖、曾國祥，歡迎。哇！睇到我心心眼啊 Hello Derek，Hello Daniel，Hello。歡迎兩位。我要多謝 Derek 嘅。係多謝 Derek 點解要多謝 Derek 啊？你嚇到佢唔敢過嚟。即係 Derek，即係你喺我工作上面咧，即係好重要就係咩咧？你話喺頒獎禮你話 ViuTV 咩都講得㗎嘛？我每一次咧翻工嘅時候做節目咧，我覺得我喺 ViuTV 我咩都講得嘅。今日有條咩特別嘢要講咧？今日其實冇，因為今日我覺得係嚟恭喜所有嘅提名人。我覺得今年嘅電影我大部分都真係好中意，而且我覺得所有提名嘅電影人都好犀利，所以係咯，所以再次恭喜佢哋。就問下 Daniel 啦，隔咗一段時間冇喺紅地氈見到你，歡迎你。係。咁而家好多年啊。係啊，而家心情點樣咧？會唔會好唔同？企喺度睇住呢個風景咧，就好掛住香港啊！真係，因為真係我喺呢度大嘅，由21歲到40歲喺呢度長大咧，所以就好掛住呢個地方，同埋好掛住我哋行業嘅人啦。我哋都好掛住你。咁啊 ，Daniel 之前參加嘅金像獎頒獎呢，就冇我哋呢個紅地氈嘅位置，就呢幾年先至 set up 啦，所以就對於你嚟講，應該都係有一種新鮮感，同埋又有一種罪疚感覺，兩樣加埋一齊。係啊，係啦。不如咁啊，俾兩位我哋嘉賓喺呢個咁靚嘅景色面前影一張相留念啦。好啊。好啊。咁啊，佢哋兩個話好掛住香港嘅觀眾，我哋都掛住佢哋嘅作品，我哋希望可以多啲見到咧，就係 Derek 同埋 Daniel 嘅作品，我哋香港觀眾都係一路 keep 住會睇嘅。冇錯。Thank you 兩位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多謝我哋兩位。講到要睇咧，呢套戲犀利啦，係歷來香港電影史上入場人次最多，亦都係票房最高嘅一套電影。破地獄今年佢哋有18項嘅金像獎提名嘅。歡迎我哋破地獄嘅團隊，亦都歡迎我哋楊修成博士，歡迎我哋嘅最佳導演陳茂賢先生，仲有我哋最佳男主角許冠文先生，仲有我哋最佳女主角提名衛詩雅小姐，仲有先生，仲有我哋最佳男配角兩位提名啊，有長佩先生同埋朱柏康先生，兩位最佳女配角提名韋羅莎小姐、梁雍婷小姐，當然仲有我哋最佳攝影、最佳剪接、最佳美術指導、最佳服裝造型設計、最佳動作設計、最佳原創音樂、最佳原創電影歌曲、最佳音響同埋最佳視覺，係一個非常之長嘅團隊。歡迎晒你哋，非常厲害，即係 Shirley 淨係要讀嗰個提名嘅名單，讀好長。正如我覺得呢套戲一樣，帶俾香港觀眾或者世界各地嘅觀眾個餘韻都係好長嘅。冇錯。不如先問下楊老闆啦，恭喜楊老闆，即係破地個成績啊、團隊啊各樣嘅表現都非常之好啦，有18項嘅提名。喺唔同嘅訪問咧，即係聽導演同團隊講過咧，即係話呢套戲有咁嘅成績拍得成，當然要多謝老闆嘅支持啦。先可以做就呢套香港電影嘅經典啦。但係個題材當初都係你要博取，去啦咁樣，即係先至有呢套經典嘅造就到出嚟啦。會唔會覺得當日個決定都非常正確咧？我諗住如果投資幾千萬，攞翻幾百萬我都制㗎，我諗住輸緊㗎。係。但係出嚟有一個非常之好嘅結果，係18項嘅提名。我都想問下咧，喺我身邊嘅影帝候選人許冠文先生，你好。
呢排咧聽講好多人係咪已經喺街上面直接叫你 Hello 文咁樣㗎？你知道呢個粗口嚟嘅，你知啦，係嘛？咁點算啊？冇咩用 ViuTV 咩都講得㗎。我哋已經將哈佬文呢個變咗唔係粗口，而係一個非常親切同香港人好似想擁抱一樣俾佢打招呼方法咁滯。冇錯，咁都想問下咧，即係你有講過咧，即係作為一個演員最發光嘅時候咧，就係當你睇佢嘅表演，你忘記咗佢本人。但係其實 Michael 哥你咁深入民心咧，即係呢個角色如果能夠達到呢個結果，大家都見到你係即刻諗到個角色，你會唔會覺得都係一個好新嘅體驗或者一個突破咧？呢個角色同我自己真嘅性格係相反嘅，即係我係唔係咁樣嘅，唔係咁固執啊，唔係，但係佢係就好容易演嘅啫，因為佢係代表係大部分以前嗰啲年紀大啲嘅爸爸都係咁上下嘅，即係我爸爸就係咁噶啦，即係佢永遠都係唔會讚你啊，好惡啊，好執着啊，好少講佢自己嘅真實感情俾你聽嘅，咁所以我照翻我爸爸咁做出嚟嘅。唔該得知啦，即係感動到咁多嘅觀眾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都問下我哋嘅最佳女主角嘅候選人惠絲啊，歡迎你。嗱，連續2屆咧都係入圍角逐呢一個影后，連莊入圍心情係點咧？都係好期待啦，好榮幸啦，好感恩遇到好嘅團隊啦，係咯，遇到老闆願意投資啦，係好開心。我諗對於 Michelle 嚟講，今年有好多嘢會唔同啦。屋企又唔同咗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個空間要留翻嚟擺啲獎啊，因為其實呢個角色都為你攞咗幾個唔同嘅獎啦，同埋屋企多咗位先生喺度啦，又留意多啲空間俾佢啦。入行16年，我諗你今年嘅感受一定非常之深啊！今年應該可以話係豐收嘅一年，有冇啲大家想分享下咧？好感恩啦！呢半年對我嚟講個改變好大啦，能夠遇上身邊每一位都非常之榮幸啦，係咯，好開心可以遇到破地獄嘅團隊們啦，遇到一班好嘅手足。亦都希望你今晚咧會獲得好嘅成績。但呢套戲好犀利嘅，因為其實我哋有4個演員獎，佢係有6項提名。因為女配角同埋男配角咧都係有2位演員入圍。咁不如我哋問下我哋最佳女配角嘅候選人 Rosa 同埋 Rachel 先啦。你好 ，Hello，你好。嗱，你哋又係隊友，又係對手，咁不如咁，我請你哋講下對方嘅優勝之處，點解佢可以攞到呢個女配角咧？好多講好長啊會，冇問題㗎，可以講嘅。Rosa 去飾演媽咪呢個角色，好讓觀眾去感受嗰種切膚之痛，就係失去自己嘅小朋友，但係佢唔捨得放手，但係最終喺個旅程就學識咗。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，我都好被佢嘅角色感動咯。其實同時間點解我哋之所以有咁多嘅演員提名，亦都好多謝導演啦。因為其實導演係一個好好嘅導演，去同演員點樣去溝通處理個情緒，所以都好榮幸能夠今次再次憑住破地獄入圍最佳女配角嘅獎項。係 Thank you。我覺得 Rachel 係好似一嚿泥膠啊，因為你即係你要佢做乜嘢佢都做到㗎，係好似冇困難㗎，所以我覺得同埋佢上年即係攞過呢個獎啦，已經證實咗佢嘅實力係幾咁堅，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兩個可以上年一齊提名，今年又係一齊提名，然後今次可以同一套戲 ，yes， 係咁已經係一個我覺得好幸福嘅事，一件事，所以邊個攞我都覺得係好開心。其實你哋成個團隊都非常之厲害，一套戲裏面有6位演員可以角逐演員獎項，應該都係一個紀錄嚟㗎啦。男配角一樣啦，即係又係2個獎項咧，都係你哋有機會角逐啦，分別就係朱康同阿 Pogo 啦。其實2位同場係有嘅，我記得有同場嘅，但係又係不如問下對方嘅嘢，問下 Pogo 先啦。Pogo 有冇覺得朱康喺成套戲裏面咧，有冇邊場戲覺得做得幾好？就算你攞男配角獎都好，有說服力。即係有冇邊場戲特別欣賞阿朱康嘅咧？唔使客氣嘅，唔使客氣嘅。佢講到就都做得幾好，嗰個係你嘅口吻，唔係我啊。即係你嘅先，哇，做得好好應該係。係啦，呢個係咁樣啦。你做得幾好，嗰個係你啊。如果係㗎，係你啊。即係證明咗做得好好。做得好啊！全部都做得好，點啊？多謝。
咁朱康係 Paul 哥喺成套戲裡面嗰啲，哇！邊場特別深印象有冇？我淨覺得我唔值得或者未夠資格去俾任何 comment。即係阿 Paul 哥做戲嘅時候，我仲喺前3世啊，應該。我一出世就係我記得我俾佢《癲佬正傳》嚇咗，我諗有半年嘅。係。咁所以你問我，我係非常之 look up to Paul 哥嘅，即係咯。但係可以同場一齊做戲，即係對於朱康嚟講，會唔會感受到好深啊？有，嗰個感受最深嘅就係 Paul 哥冇俾到我一種大前輩嘅氣場。